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今次想講咩呢？就係想講下關於姜濤嘅其中一個 hater，或者係某啲人，或者係成班人啦。咁我就唔知啦。咁我就無意中喺 Thread 嗰度見到一個人，咁佢真係我形容佢真係黐咗線啦，因為佢係不停咁樣去鬧姜濤。其實我好少去所謂去反擊、反駁或者挑機。因為我最驚係無止境嘅爭論，但係真係我覺得，如果人哋已經出道咗咁多年，仲係咁樣去攻擊一個人嘅話，其實我都唔知係咪應該用無良啊，定係用啲乜嘢詞語去形容你啊？係啊，你最好對號入座啊！即係有陣時，即係好好管住自己把口。我明白有啲人可能情緒唔好，或者係會想亂噏嘅，但係真係有個譜咯。你擺面就係開鏡去攻擊呢一個男仔啦，即係攻擊姜濤啦。咁我係完全覺得你係好過分。入邊啲字眼咧，除咗侮辱性咧，無聊低 B，兼且係嘔心嘅。係啊，因為你所講嘅任何嘢，你再睇翻你自己，即係我都唔想用同樣嘅方式去講。你真係睇翻你自己先啦，你用翻嗰啲所有嘅字眼，你話俾我聽，究竟你邊一樣嘢好過佢啊？係啊，你時時即係都喺度。即係攻擊姜濤嘅時候咧，我唔係覺得好憤怒嘅，我係覺得好詫異啊！因為你所講嘅任何嘢，因為我驚其他人再有一次聽到咧會有傷害，所以你所講嘅任何攻擊性嘅嘢我都唔會喺度重複。大家自己想像下啦，可以人哋出道咗咁多年，你都仲係講緊一啲好侮辱啦、好無聊啦，同埋我好懷疑你係佢連一首歌你都冇聽過。係啊，其實咧歌手咧唔係話個個一定要做到好似張學友或者陳奕迅咁樣先至為之一個好嘅歌手。其實演員都係嘅，即係五花八門嘅喺呢個娛樂圈入邊，喺呢個藝術又好點樣都好，唔係話個個要畫到好似蒙娜麗莎咁就係一個藝術家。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容納唔同嘅嘢，即係叫你餐餐食出前一丁，你都會想嘔啊！出前一丁你千祈唔好走嚟話我啊！我好中意食㗎，係啊，即係意思係有啲嘢唔可以日日食，即係食飯你都唔會話永世都係食飯，你可能有時食麵，有陣時食下烏冬，有陣時食下出前一丁，有陣時食下其他嘢。嗱，我冇任何廣告㗎，千祈唔好誤會。即係意思係咧，其實我哋係可以容納唔同嘅嘢咯，高矮肥瘦，甚至乎你認為某啲嘢係核突嘅，其實真係情人眼裏出西施，可能係一個特點。當個樣都係同一樣所謂嘅美女嘅時候，冇咗嗰種自己嘅特質，可能某個位你都唔覺得乜嘢一回事咯。餐餐龍蝦都頂唔順啦，係咪？所以好多嘢係要平衡，同埋你先要識得欣賞啦。係啊，如果你唔識得欣賞，仲要係百般滋味咁樣去攻擊，聽到我都覺得辛苦。二嚟真係好多人因為你嘅緣故而覺得係好正啊！因為可以幫佢哋出一口氣，因為好多人唔敢講出嚟啊嘛，係咪？你都係恰嗰啲姜濤粉絲，唔敢同你鬧交，因為佢哋好高質，因為佢哋受教養，又咁又成，所以你欺負佢哋，唔能夠同你好似講粗口咁樣，或者講一啲相同侮辱性嘅説話，好似咁樣，我都可以侮辱你，但我都唔會咁做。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我唔想有報應咯。我真係從來冇見過一個人把口唔好係冇報應，爭在係個報應係幾大幾細，有啲係直情冇好下場，基本上好多都冇好下場嘅。而我見咁多，唔好睇少一個好輕佻嘅説話，全部都係有後果嘅。係啊，所以喺呢度即係奉勸所有 haters 啦，你點樣情緒唔好，你點樣妒忌都好，都有個譜㗎。係啊，所有嘢唔可以去到咁盡。同埋，如果人哋真係唔係太差嘅時候，係出於你嘅妒忌，你唔抵得，你覺得哇佢咁都得，點解我唔得？或者係覺得其他人好過佢，呢個係你嘅事。因為其實鍾意就係鍾意嘅，你唔會理佢係點樣嘅。係啊。
當然有某程度嘅要求，每一個人嘅心目中想要嘅嘢都唔同。但係有時你唔可以質疑，或者係因為佢中意嗰個人，你就憎咗嗰個人咯。同埋嗰個人可能無辜嘅喎，即係譬如我哋中意姜濤咁樣，你就憎咗姜濤。喂，姜濤真係冇得罪你嘅，你唔中意睇咪唔好睇咯。係啊，如果一套戲全部都係影帝嘅，配角又係佢，即係你而家 AI 都可以咁做啦。你試下全部演員都係同一個樣，你都覺得好似好無聊啊呢套嘢。咁你演唱會都係㗎，你所有嘅歌曲同曲目，你唔會話永遠都係唱情歌，你可能有時唱快歌，有時唱下啲兒歌、可愛嘅歌，甚至乎有啲人真係唱粵劇，或者係唱唔同類型嘅、唔同語言嘅都有㗎。咁你先至人生有刺激感、有衝擊感，你聽落去都覺得，咦有啲嘢唔同喎。無論嗰樣嘢你鍾唔鍾意、接唔接納，或者你可能要聽多幾次，你先接受到呢一種嘅曲風，咁其實都可以打開自己唔同嘅領域。唔好下下喺度話人哋啦，唔好因為人哋冇反擊，人哋唔夠串，即係唔夠193咁串，你哋就走去恰呢個姜濤，唔好咯。係啊，我都唔驚你啊，你最好唔好聽到我講嘢，因為我真係唔係想向你挑機，我係想勸你。唔好咁樣啦，你影響好多人一齊去針對某一個人，唔好嘅，係啊，對你嘅運程都唔好。同埋即係再睇翻你，再睇翻你自己，唔該。你真係睇翻你自己，真係我都覺得你憑乜嘢？憑乜嘢？就算你真係好勁、好高才華又好，好有錢有權力都好，都係唔應該咁講嘢咯。我認為都係主張2個字，謙卑啲好。係啊，你唔好諗住，因為佢哋臨時，佢哋想謙卑，想做好佢自己。佢哋係公眾人物，你恰佢哋唔敢駁你嘴，你就恰佢哋咯，唔好咁樣咯。係啊，我會出聲㗎，係啊，我唔中意啊，我唔知我出聲有冇用啦，都冇乜人理我。但係我嘅意思係，總之我會出聲啦，唔中意，我唔中意，我唔中意你哋咁極端去鬧佢啦，得唔得啊？係啊，希望你哋真係諗清楚所有嘢先好講出口咯，唔好過幾年啊！哎呀，對唔住啊，我當時我年少無知咁樣話你，講真，你已經唔係年少㗎啦，攻擊者你係咩？你自己你一把年紀嘅其實都嚇，所以應該即係更加有返個榜樣，唔好帶頭去攻擊人先啦，起碼好冇？係咯，咁都希望你諗下啦，唔該晒，係咯，希望大家都係唔係淨係愛護姜濤嘅，係啊，即係嘗試下愛護其他人，即係出小句聲當幫忙，或者係唔好去到咁盡。你可以表達你意見，但係唔好咁盡咯。你自己知道乜嘢係啱唔啱嘅，我覺得唔使教嘅，唔使讀名校嘅，do the right thing，你係會知嘅。一陣又唔知邊個串我又話我有口音，嘻嘻。我係有口音啊，我冇諗住改，因為呢個就係我自己嘅特色。正如我係有懶音，就係我嘅特色。你睇下啊，真係，我會改善下，我會改善下，我再做好啲。大家加油！